全部新生嘅頭髮嚟嘅，咁你就見到啦。其實可能仲多啲，不過我費事嘥時間，因為呢度只得3分鐘，咁唔到咁多。咁今朝仲喺馬來西亞嘅古達，咁呢個地方咧有好多海鮮啦。咁佢哋今朝我就要落呢一個精華啦，所以依家要搽個頭。咁精華頭先落咗啦，咁依家就咁呢個活髮精華就係有好多草本嘅提取物啦，咁吸收營養咁，同埋改善呢嗰個頭皮嘅環境啊，生髮嘅環境咁樣咯。咁所以我每一朝頭早、夜晚都會搽一次活髮精華嘅。咁講下古達啦，古達呢個地方咧就佢哋飲食習慣咧好多海鮮，佢哋話食到厭晒啦。但係咧太多煎炸嘢啦，我今日已經牙痛。琴晚已經開始牙痛，食咗1粒 Panadol 都唔得，依家都仲痛緊。所以講嘢有時會攣嘅。今朝食咗 Panadol。琴晚真係好啦，身邊都係啲好人嚟。嗰個 Lumi 依家就俾咗粒嘢我食啦。修復細胞啊？修復細胞，好。然後幫你啲細胞痛咪即係細胞唔好咯。消炎。消炎啊！我嘅功效就係要消炎啦。頭先就同契爺要攞消炎藥，不過佢未覆我，我費事打擾佢，等佢出嚟再問佢。咁依家有我個 Lumi 俾咗粒嘢我食消炎嘅作用，咁我食住先。希望冇事啦，希望唔使到牙根啦。嘅，小毛仔點會咁嚴重咧？係，我到過一次牙根㗎啦，陰公。咁呢一個活髮精華我已經搽咗2個月啦，我生咗好多頭髮出嚟嘅。我以前仲嚴重啲頭髮。呢啲全部都係新生嘅頭髮嚟嘅，全部呢一紮，全部新生嘅頭髮嚟嘅，咁你就見到啦。其實可能仲多啲，不過我費事嘥時間，因為呢度只得3分鐘，咁唔到咁多。咁嚟到菲律賓嚟到馬來西亞都係要搽嘅，一日2次，早晚非常好啊個回收。